幾何原本第一卷幾何基礎定義。定義 1.1 點，點係唔可以再分割成為部分嘅。定義 1.2 線，線係無寬度嘅長度。定義 1.3 線嘅兩端係點。定義 1.4 直線，直線係由點沿住一定嘅方向同埋佢相反方向平鋪嘅。定義 1.5 面，面只有長度同埋呢個寬度嘅。定義 1.6 一個面嘅邊係線嚟嘅。